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郭偉成，黃檢基基哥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出到嚟外景喎，係呢度有條好刺激嘅玻璃橋喎，唔好以為呢度係內地喎，我哋香港咧都有自己嘅玻璃橋咯喎。係呢度係邊度咧？呢度就係北角嘅一個走廊啊。呢度嘅就係北角咧，喺上年12月底新開通嘅一個海濱嘅空間，叫做東岸板道嘅一個西段。咁咧，呢度係其中一個好有特色嘅一個環節啦，就係玻璃橋啦。係啦。點啊？你啱啱基哥你行完咯喎，好似有啲觸目驚心嘅感覺喎。咁啊不至於，不過咧，因為我啊始終有啲畏高啊，喺呢個望落去見到個海咧，呢個係令我擔心啦。呢個第一個，第二個着住嗰對着個鞋套啊，個鞋套咧行落嗰個玻璃橋嗰度咧。滑嘅，好似爭啲線下咁樣，咁啊好驚嘅，跌低就撞下啲玻璃跌咗落水。咁啊，我都相信個品質係有保證嘅。當然啦，你嗰個鞋線咧增加你好似喺上面唔係好穩陣咁咧，就增加咗刺激感。呢個純感覺嘅，咧睇佢咁樣，基本上即係嗰個設計啊，以至嗰個建造啊，都穩陣嘅。係。咁我哋行完咧，發覺好似唔係好夠厚喎，呢條玻璃橋咧好似50米都冇。係啊，出邊翻我哋國內啦，嗰啲玻璃橋咧真係一座橋咁樣俾你喺上面咁樣行噶嘛。而且我覺得會好似內地咁啦，舉咗出去，海高掀開嚟，咁啊真係刺激啊！係啊，我諗呢個係一個香港第一個啦，叫做一個試點啦。我覺得應該推廣至香港唔同嘅一個海濱長廊。因為呢個真係受歡迎啊嘛，不同嘅海濱長廊嘅位置咧，即係可能分段啊，假設啦，即係5里或者10公里就有一個呢個類似嘅地方啦，即係呢個係能夠唯一俾我哋睇到從高空望落個海度啊，同有啲感覺啊，都穩陣嘅其實，即係將個橋、將個長廊、將個玻璃撐出去海邊，兜一個圈先翻入嚟。係。咁啊，呢個新開嘅海濱空間咧，其實除咗玻璃橋呢個特色之外咧，仲有其他特色嘅喎。係。咁啊，不如我哋接下來咧，逐一介紹俾啲觀眾朋友睇啊。好的。咁我哋繼續行一行個海濱長廊先。好。往前钻进危险的森林，追逐目标就是到远处的山顶。请你把手给我，眼神必须要坚定，因为路途遥远，一起加油要拼命，不断奔跑就坚持着，有那我来命，那些苦与和荆棘的淚水都藏起，夢想的。好，基哥，係啱啱我哋行完北角最新開放嘅一個東岸板道東段喎。呢個海濱咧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係打通咗由堅尼地城去到筲箕灣一連串嘅一個海濱長廊，總長去到13公里㗎。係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建設。其實你明我係細路仔嗰時，我都希望見到一個咁嘅走廊，可以咧俾我哋咧真係走啦，即係俾人咧行啊咁。其實行到就係好鬼舒服嘅。係啊，佢嗰個最有特色之處咧，除咗佢係新開之外咧，仲有好多係第一次喺入邊，例如啱啱我哋行過嘅玻璃橋啦，喺個海濱上面見個玻璃橋真係好獨特，好有創意。係，不過我哋都有個建議啊，更加創意啲啊，可以個玻璃橋，兜我出去海，再翻入嚟，係再進取啲，再刺激啲係嘛？係嘅，嗰個玻璃橋咧略嫌短咗少少，再長翻啲咧，即係多人嘅時候咧，可以大家闊落啲，可以打卡可以影相。可以喺度上邊休閒咁行下，唔使好似好趕咁。另外咧，佢有第二個獨特之處咧，佢係一個寵物同人嘅共享空間嘅。係，頭先我哋見到隻狗喎。係啊，係寵物同埋佢嘅主人咧，可以喺個海濱咧有一個特別嘅通道咧，暢通無阻咁樣行街。同時咧，嗰個通道又係包埋單車徑喎。呢個我就緊張啲即係又有人行，又有單車行咧。我都係擔心會唔會揩到咧、撞到咧咁樣。
特別有啲單車咩，你冇限制嘅年齡噶嘛，年紀大又揸，年紀細又揸，呢個都有啲顧慮或者。佢嘅想法咧係好嘅，係大包圍，即係共用。但係咧，其實單車唔止係即係嗰啲大單車啦，嗰啲小朋友揸住個滑板車咧，其實都喺個通道度行嘅。其實加埋有啲狗仔咧，其實有好多狗仔咧，主人唔使即係冇牽繩啦，就會周圍好活潑咁走嚟走去嘅，有一定危險嘅。同埋佢有寫到明咧，個車速話唔可以超過15km 嘅，但係呢個又好難量度喎。喺嗰條單車徑行緊，點樣知道自己係咪已經超過15咧？呢個都係可以再諗諗點樣可以更加安全咁共用嘅。係。另外咧，嗰個海濱咧都有一個特別之處喎，有個開合橋喎，基哥啱啱見到啊！見到。個開合橋咧，其實係喺有船通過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打開。好似外國都有啲唔同嘅例子，內地都有啦。就比較船通過後咧，又可以冚翻埋俾行人行啦。所以嗰邊咧都有個紅綠燈喺度，綠燈咧就可以行，紅燈咧就唔好行。綠燈係可以行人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過馬路咁樣。不過咧，佢開合咗之後咧，原來大概只有我估係30-40公尺啊，就已經係盡頭喎。咁嗰有一個好細嘅碼頭仔，咁我又諗下，有幾多船會經過你呢個開合橋？佢入去個碼頭仔咧，咁呢個我都懷疑都係零喎，都係堅力為主係嘛？係啦，咁我哋行完啦，都感覺到咧嗰度係好舒服嘅，特別係啲海風吹埋嚟咧，嗰種嘅休閒啦，嗰種嘅舒適感咧係非常好嘅。但係咧嗰個板道咧，其實係位於東區走廊下邊嘅，即係橋底下邊。有一個少少嘅缺點咧。都無可避免啦，但係都係一個少少嘅缺點，就係會比其他海濱咧嘈咗少少嘅。係，因為上面係高速公路，冇錯，車經過係勁緊。冇錯，你話係咪可以好寧靜咁行咧？就要伴隨一啲嘅行車嘅噪音啦。但係嗰個舒適度咧，真係冇得頂嘅。不過無論點都好咧，因為佢係天橋底有另一個好處喎，即係遮晒嗰啲譬如好猛烈嘅太陽啊，甚至落雨咧，佢又可以遮風遮雨。咁如果你能夠坐喺度，你問我即係對住個海都可以對一日。有好多我哋去外國嘅地方咧，見到嗰啲河邊啦，都會有呢啲嘅地方，通常都會有一啲嘅茶餐廳啊，或者茶座咧，係俾人坐喺度咧，飲翻杯茶，嘆翻個下晝啊。我哋呢度冇喎，可唔可以加翻落嚟啊？聽講政府考慮緊嘅喎，其實應該盡快做啦，因為你開通咗有咁好嘅地方，啲市民又願意嚟呢度行路啊，又願意嚟呢度消閒啊。放狗啊，帶小朋友放電啊，如果你有埋呢啲嘅配套咧，更加開心。係啦，我都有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當然我哋頭先行嗰度咧有高速公路啦，喺高速公路下邊啦，咁當然有個過程裏面咧係冇高速公路嘅。因為我記得當年我哋做議員嘅時候都曾經提過，喂，嗰啲天橋底啊，係咪可以有好多空地而家丟空咗佢噶嘛？有時唔知擺啲咩貨喺度啊，咁會唔會真係嗰啲空嘅地方俾啲 NGO 去搞下活動啊，做下啲呢個工作嗰啲工作係好多空間地方用咧咁當然咧，我記得政府係話俾我哋聽，喂，唔掂啊，馮生呢度擺 NGO， 咁啲上面係高速公路嚟噶嘛，咁啲污染嘅空氣啊、電油啊、棘卡嘅氣咧，都會沉落嚟嗰個橋底嘅喎，咁呢個影響人嘅身體健康。咁如果呢個問題有呢樣嘢嘅時候，而家我哋橋底有呢樣嘢，又有冇得有呢個擔心咧？咁我希望啲人都一般都係流水式行過咧，感染到呢一個問題嘅機會就比較細啦。同埋佢嗰個地方相對空氣比較流通啦，同埋係都算係露天嘅設計啦。可能嗰個空氣污染嘅問題又冇咁嚴重嘅。當然你話有啲係咪可以有啲嘅棚頂可以隔咗一啲嘅污染物咧，又係可以值得考慮嘅東西啦。咁我哋都好推薦咧，街坊朋友咧，即係得閒嘅時候可以過嚟呢度體驗一下。因為呢個東岸板道咧，東段咧，其實喺上年年底先開放，即係算係一個比較新嘅景點啦。而且佢係由北角地鐵站咧 A1 出口一出咧，行幾步就到啦，好方便嘅。而且就可以一路沿住北角一路行到去筲箕灣嗰邊，都暢通無阻噶啦。我又發夢諗下，有冇一日我哋都可以由觀塘一路行到去荃灣，甚至到屯門啊！哇，咁要有條橋喎，條橋可以過到嚟。唔係，佢未必需要由港島嗰個嘅海濱黐埋
九龍嗰邊嘅海濱，即係香港呢邊搞掂咗啦，係咪？我哋可以做埋九龍新界咧？冇錯啊，我哋都有即係見到政府嘅一啲嘅唔同嘅報道咧，都話其實佢未來咧九龍嗰邊嘅海濱咧，佢哋都想做一個打通嘅，做一個完善嘅，都進行中嘅。咁其實全港嘅海濱咧，聽個數字咧都有超過30公里嘅，所以海濱其實係香港人咧一個非常之喜歡一個活動，行海濱。同埋我哋嘅貴寶維多利亞港咧，真係好靚㗎，所以無論朝早夜晚，淨係黃昏日落嚟睇咧，都唔同景象嘅。係，我頭先諗咧，仲有一個可能性嘅建議喎，就除咗頭先嗰啲茶座啊之類之外，其實我哋響外國喺嗰啲河邊咧，譬如泰晤士河啊，除咗啲茶座之外，佢又會久唔久咧有啲嘅遊河船嘅站啊，即係我舉例啊，譬如由西環一路有4、5個站，一路去到筲箕灣啦，咁變咗你一路可以遊船河去到邊度你去落咗之後。你行完嗰個附近嘅地方咧，你又可以再上下一隻船，又一路咁繼續落去啊！咁係咪香港都可以加個咁嘅船河咧？海濱遊船河。好，咁啊，我哋推介各位觀眾有時間可以過嚟呢度玩下啦，休閒下啦，絕對一個非常好嘅消閒地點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